日好開心，因為咧可以嚟到咧我哋荃灣商會啦呢間咁好嘅學校，一齊咧去舉辦呢個跳舞比賽。因為我知道咧小朋友上台咧必定係好興奮、好開心。隨住個時代改變咧，多咗家長係留意到全人發展嘅重要，即係話咧唔係淨係讀係咁咪書，就係咧多啲親身體驗啊，去玩下啲活動啊。嗱咁今次呢個跳舞咧，就正正咧就係讓小朋友咧就係透過合作，然之後咧就係去學習去。練一練嗰個膽量喺大舞台，喺個大舞台嗰度展示。咁呢個咧就配合學校嘅一路落嚟嘅發展。所以咧，你一叫我就即刻支持啦。呢個時間咧就有基督教女青年會幼稚園嘅周校長喺度喎。Hello， 周校長你好。Hello。其實今次咧點解會帶小朋友嚟參加我哋呢個跳舞比賽嘅咧？係啊，因為咧今年我哋咁啱我哋學校咧係有一個中華嘅音樂活動，咁咧讓小朋友知道咧唔同嘅中國樂器啦，同埋唔同嘅音樂，咁啊讓佢哋又知道咧琵琶啊、古箏啊咁等等，發現咧小朋友對音樂咧好有興趣喎，咁所以我哋咧喺年中咧就編排咗一個舞蹈啦，俾小朋友啦，讓到佢可以咧去充滿自信咁樣去展現佢自己嘅舞姿啊！哇，真係好特別喎！咁其實咧，小朋友參與咧，對你哋嚟講啊，你會覺得咧，小朋友啊，佢哋咧係咪咧應該鼓勵一下？同埋咧，其實喺學校當中係咪有好多唔同嘅亮點都會帶俾佢哋嘅咧？係啊，我哋咧2024年3月咧，我哋就搬咗去新嘅地區嗰度咧，係青衣清河樓咧係一個新嘅校址。咁當中咧入邊咧其實有唔同嘅設計啦，係啦，係啲歐陸式嘅設計啦，讓小朋友咧可以用一個好平靜嘅環境咧去自然咁學習啦，減低個干擾咁樣嘅。其實用心去一齊去做一件事就已經足夠㗎啦。咁小朋友你哋加油！我哋咧相信咧小朋友可以喺舞台上邊咧發光發亮嘅。耶！掌聲唔該。